日本仔已經好多間諜已經滲入咗嚟，香港個地形咩都知㗎啦。你哋嘅兵房喺邊度咩把了如指掌㗎。凡係有日本人嘅地方啦，佢多數咧都係有嗰種和尚啊，佢揸住個鑼鼓，卜咁由街尾行到街頭，係畫地圖啊嗰啲啊，嗰種和尚咧就係差唔多直情係間諜嚟嘅。喺大戰前夕，一切都好平靜，戲院繼續營業，賽馬同足球依然有，冇人諗到聽日就會打起仗嚟。香港時間12月8號朝早8點幾，全城響起警報。頂到23號嗰日咧，唔得啦，佢即係帶晒意去啊！呢場守衛戰只係打咗18日，英軍已經被打到要退守至灣仔，而喺南面守軍就退到淺水灣。喺呢一度，好多守軍被集體屠殺。而喺赤柱嘅聖士提反學校，當時呢度係軍方醫院，日軍連傷兵都殺晒，又強姦護士，仲殺埋佢哋。香港好似人間地獄。即係佢根本都唔當啲人係人命嘅。佢殺佢都唔知咩理，即係咩理由殺嘅，唔知冇㗎。使乜俾理由你啫？中意打你，中意叫你埋嚟。佢直情咧，佢唔叫你，佢淨嗌一聲，佢就啪一聲一槍。你喺嗰個青山道，即係而家嘉頓嗰度咧，由嗰度上咁，我哋翻嚟地嗰陣時，滿地啲細佬哥抌低，咁佢唔帶得咁多，一抽二咩，佢哋又冇得食噶啦，咪抌低細佬哥，咪即係嗰啲細佬哥喺度啦，嗱喊啦，有啲擺一棵坐喺樹都唔知又抌低個腦，擺一棵又喺度喊。嗰啲年老嗰啲可能唔行唔喐噶啦，唔行唔喐，屋企人唔帶噶啦，佢過啲逃命啊嘛，嗰陣時都死咗啲死屍大髀啲俾人好多俾人割咗去㗎，嗰啲人嚟餓啊，人割呢啲人嚟㗎啦。日軍嘅勝利帶俾無數人苦難嘅日子。